大家好，今日係7月20號，星期一啦，好快脆又過咗一個禮拜。呢兩日澳門天氣都係麻麻地啦，一係就昨日好天啦，咁啊琴晚又出現大暴雨啊，有紅雨有黃雨，咁澳門有唔少嘅地方積水啦，甚至連大橋都去唔切啊啲水，咁啲車經過都激起啲浪花。見停咗雨，早上仲係落緊雨㗎。呢個時間係下午嘅3點未到，我哋嚟到美副將，我哋望到係牛房啊中轉站。100幾年前啲牛羊進口就喺呢個位置，即係做檢疫啦。停留幾日就拎出去劏啊屠房。呢度仲有一個先鋒廟，一個先鋒營啊。以前呢度有信兵，清朝嘅信兵駐守嘅，所以有個先鋒營、先鋒廟。今日我哋喺美副將周圍八下，美副將個變化都幾多下㗎。嗱，望到對面一爛屋，以前係矮屋啦。當年呢度好似做修理汽車嘅喎，專做啲名牌嘅汽車，Benz 啊、寶馬、Jaguar 啊，專維修呢啲名牌車嘅。後期即係結業咗啦，新起又大廈啦，變咗樣啦。望過嚟呢邊係天虹製衣廠，當年好多姐姐喺度返工嘅，門口就坐咗好多剪線頭嘅小朋友啊、阿嬸啊都有㗎。每逢飲下午嘅茶時間，咁就連群結隊就落去桃花江飲咖啡。呢度係聖心嘅中文部，前邊藍色嘅建築物亦都係聖心嘅英文部啊。對面都幾耐歷史㗎啦，美副新村啲騎樓好大嘅，啲房間隔又係好大，挨住山邊。不過就夏天幾多蚊下嘅，尤其是呢個時候落完雨幾多蚊。我哋講下美副將呢條馬路嘅主人翁美副將，咁佢係一個炮兵嘅軍曹。應該而家就叫上將嘅，嗰個年代就叫美副將啊，副將美士基打呢位仁兄，土生喺澳門長大出生，跟住亞馬騮揾食。朋友應該都認識呢個亞馬騮啊，就係銅馬呢個位銅像亞馬騮。美士基打亦都有個銅像嘅，喺新馬路，即係市政廳個位置有個銅像。123事件就俾澳門群眾揾貨車拉咗佢落嚟啦。呢啲象徵式嘅殖民主義色彩唔見晒啦。我哋望到呢啲矮屋，呢啲係政府公務員嘅宿舍。我哋澳門澳姐啊，畢加四姊妹曾經都喺度住過嘅。畢加四姊妹講返美士基打，佢係跟亞馬騮揾食嘅，副手啦係亞馬騮嘅。當年亞馬騮喺蓮峰廟附近啊，即係拱形馬路附近一個大石標住有個葡國國徽啊，嗰個位置呢位亞馬騮總統啊，橫行霸道，周不時都騎住啲馬
戀嚟噶，見到唔順眼就揾條鞭搣噶啦。亞馬騮喺嗰個年代俾村民沈志亮拉咗落馬，行刺咗，斬咗個頭落嚟，咁啊當然引起好大迴響啦。嗰陣時嘅葡萄牙政府咁就叫做逼啊，嗰個年代嘅清朝清兵啊，要交呢位兇手出嚟，咁啊始終都交咗啦，行刑啦，但係始終都係熄唔到呢個火啊，咁啊借啲魚向嗰陣時嘅關口攻打。嗰陣時好出名啦，白沙嶺炮擊啊，發炮。呢度望上去亦都係一個兵營啊，黑鬼山兵營。呢度好多咪咕啊，黑人。嗰個年代清兵都死咗唔少噶，即係成個清朝嘅軍隊咧，俾佢打到散晒。因為當年葡萄牙政府啲武器都幾強㗎，又有自動武器，又有迫擊炮，又有大炮，武器精良。即係而家嘅關口咧，嗰個拱形凱旋門咧，咁啊仲有啲日子㗎，1849嗰個年代就係攻打白沙嶺啦，葡兵贏咗啦，整個凱旋門啦。帶兵嘅就係美士基打軍曹，而家叫上將啦，以前就叫副將㗎啦。當年喺澳門葡人之中，美士基打係一位英雄，可以話戰無不勝嘅。正一即係好景不常啦。呢位仁兄因為土生仔啊，喺軍事上嘅晉升唔係好順利，即係可能有憂鬱症啦。咁整下有啲神經衰弱啊。嗰個年代好似喺住喺阿婆井啊，阿婆井嗰邊有一笪政府屋，起碼過100年㗎啦，呢啲仲係抌空㗎。嗰陣時癲起上嚟真係冇藥可醫嘅，無藥可醫啊！咁啊，自己將自己嘅老婆仔女殺咗，自己就好似話投井自殺㗎。死咗之後，軍方好似拒絕替佢下葬嘅。咁後期又即係澳門嘅主教啦、天主教啦，咁啊讓佢葬咗喺嗰陣時嘅西洋墳場啦，屬天主教嘅墳場。嗰個年代係信天主教嘅信徒同埋葡國人士先至可以入去，即係土葬嘅。華人啊正一，嗰個年代只有和龍啦，清朝個官員，即係而家和龍街嗰個仁兄，都係信奉天主教嘅，咁啊所以佢可以入葬西洋墳場。呢度仲有保留嗰啲舊屋㗎，呢個為數幾間啦，亦都有嗰個年代都有即係明花園啊，好出名嘅明花園，唐家花園。澳門有4大花園嘅，唐家就係其中一個。咁啊曾經即係所謂家道中落啦，咁啊將啲地產賣下就敗光啦，賣晒。
講起西洋墳場，都葬咗好多名人嘅話，例如伯多祿局長咧，即係白馬行呢位有名嘅仁兄啦，伯多祿，仲有啤利拉啊，啤利拉，仲有宋玉生嘅阿爺咧，男爵都葬咗喺西洋墳場嘅。所以每逢入到去西洋墳場，即係舊嗰個啊，好似花園咁，好多石刻人工啲人像啊，好多嘢睇嘅。我哋路過觀音堂，又係擺一擺啦，轉個圈啦。咁啊，當年觀音堂對面就係一個兵營啊，亦都係好多咪咕嘅。咁啊，後期咪咕走咗之後，將個兵營搬走啦，打樁，咁就觀音堂就有啲損害啊，可能有啲地方裂咗啊，咁政府又同佢維修補翻啲錢俾佢啦。觀音堂嘅連理樹已經差唔多，即係後山嗰棵就已經差唔多瓜老襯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呢棵連理樹咧就喺門口就生得幾好啊，生氣勃勃。咁就喺前邊呢棵連理樹啊，新種嘅。周圍八下啦，趁今日好天啊，不過個天仲係陰陰地，可能落唔晒嘅，咁就喺附近近近地轉個圈啦。鄰近咧即係就嚟好快脆又到7月14啦，呢度有好多法事做嘅，咁啊嗰啲超度啊，唔少㗎，啲功夫幾忙。呢度久唔久又有聽下佛經啊，同以前唔同咗㗎啦，觀音堂變一樣㗎啦已經。咁啊，雖然就係靜靜地啦，我哋喺度拜完就出返去啦。咁啊，當日觀音堂門口亦都好多嘢賣㗎，好似有啲佛珠啊、佛經啊，總唔知旅遊產品啊。咁啊，門口仲好似有2、3檔添㗎。嗰陣時揾到食㗎，啲佛珠啊、佛經啊，即係禮佛嗰啲用品啦。咁啊，而家觀音堂裏邊都有得賣㗎喎。行個路過呢度曾經有荷花睇㗎，咁啊始終都係謝晒啦，落咗咁多場大雨，得返啲荷葉啊。咁啊啲荷花仲係好細嗰隻啊。我哋出返去啦。今日靜靜地啊，咁啊遊客都比較少啲，咁啊裝香嗰啲亦都係少啦。呢個鐘數可能真係靜啊，馬路都少啦，即係人少車少啊，放晒假啦，所以馬路比較靜啲。行上前啲泊位啊，泊位當年都係好多政府嘅遺留落嚟，好多政府嗰啲叫做官員住宅啊，高官住嘅政府屋。咁啊，後期拆咗之後變咗泊位高層嘅大廈。咁啊，周邊亦都仲有好多未拆㗎。不過好多都大裝修㗎啦，變晒樣啊，唔同晒樣。 ，
當年望下村呢附近都幾空曠啊，甚至好多爛地。呢度就係泊位啦。當年林錦轉亦都好多政府屋㗎，2層樓高，有車房，裏邊好似八陣圖咁樣啦。呢一邊都亦都係啊，行上啲就係包思高啊，包思高學校。咁啊，當年亦都有好多小球賽喺度舉行啦。近年都好似少咗啲小球啊，足球運動比較少，可能啲球場搬得遠啦，唔覺眼咁樣啊。當年呢啲球場好多小球比賽啊，足球啊，7人足球。呢啲舊日嘅政府屋已經係大裝修啦，唔同晒樣啦，油過晒啦。望下村啊，咁當年亞馬騮喺度收地啦，咁啊將呢條馬路拉直，將啲農地收咗拉直啊，井井有條啦，叫做。呢一區都啲馬路都幾靚啊！即係由高士德開始啦，高士德啊、雅廉房啊、文第士啊，呢度文第士街啊，全部都四四方方、井井有條，唔同舊區啊，9曲13彎。文第士街呢啲早期嘅走馬騎樓別墅，仲係別墅啊，租房租出去嘅平價旅館。呢度上返去就係羅斯山啊！我哋見到紅色嘅地方就係包思高球場。今日有啲節目喎，小朋友喺度練波喎，有教練喎，可能係暑期活動啊！靚靚嘅草地啊，呢度仲好似有泳池添嘅喎。而家咪叫月華咧，改咗名好似。呢度行上去就係海富啊，對面翡翠園，翡翠園都有2座啊，咁啊都比較古老啊，幾廿年㗎啦。即係我哋喺70、80年代已經有㗎啦，呢啲樓地方四正正。大間咁樣啦，仲有大嘅騎樓啊！嗱，剛才又噏錯嘅，澳門係3大名園啊，唔係4大啊，3大。我快又噏錯。今日嚟一個快閃啦，趁停咗雨，周圍8下，咖啡就飲咗㗎啦。咁啊，慢慢行，咁啊成粒鐘，3點幾啦。馮文根呢個大廈都幾靚嘅，馮文根叫做文根大廈喎。呢度出返去就係水塘。新口岸呢邊叫龍田村嘅話，龍田村嗰個時候，荷蘭軍隊就由呢度直入，去到荷蘭園㗎啦，喺水塘邊登陸㗎啦。湯九環
我哋下一集再見。以前呢度係山邊啊。